Hello，大家好啊！我哋好耐咧冇係，喺呢一個嘅 Gretchen King and 精遊世界咧做直播啦，咁咧今次咧就好榮幸啦，邀請到兩位嘉賓上嚟同我哋 chit chat 啦。咁因為鑑於咧最近都一段日子之前咧就有一個嘅知名嘅品牌護膚產品嘅品牌咧係裡面咧驗到蘇丹紅喺裡面嘅，咁呢個咧都真係好轟動我哋即係一班嘅即係愛靚嘅朋友仔啦，咁所以其實就發現原來真係護膚品或者任何嘅產品咧，都唔係用同一個方法做啦，同埋即係嗰個成分咧，其實就算咁大個牌子咁多人用，其實有啲甚至乎係標榜係天然啊，或者即係有機啊，我哋成日話有機其實都係假噶嘛，5%就已經係有機就可以講話有機噶嘛，咁所以變咗即係我同阿 Yan 啦。同埋阿 Christine 咧兩位咧傾過偈之後咧，就佢哋都有好多即係嘅內幕啊，即係我哋即係平時嘅人咧，一般嘅人咧都唔知嘅嘢。咁所以咧今日咧就邀請咗兩位咧，就上嚟我哋呢個直播室咧，就去同大家去分享下啦，去爆料啦。咁阿 Yan 咧，其實咧佢就係一位嘅資深嘅香薰治療師啦。咁佢原來咧喺好多年前咧，佢都有擁有自己嘅自家品牌嘅護膚產品。咁所以咧，佢就因為咁咧，佢有同我講咧，佢話佢原來咧考咗呢一個嘅護膚品成分嘅牌係咪啊？護膚品成分學嘅證書，係嘅證書讀係啦。過下咁樣啦。係啦，咁所以咧就同埋就知道好多即係業界嘅一啲嘅即係一啲秘密啦，叫做係啦，公開嘅秘密啦，係啦。但係我哋一般嘅人咧，市民咧係未必知道嘅嘢，咁所以咧就請咗阿 Yan 上嚟。咁另外一位咧就係 Christine 啦，因為 Christine 咧佢咧就好多年經驗咧，就做呢一啲嘅護膚品牌嘅市場營銷嘅，咁又幫啲品牌去拍廣告啊，咁樣做一啲嘅營銷嘅，咁所以咧就都同佢傾開偈嘅時候咧，都有接觸過，即係佢都知道好多嘅業界嘅一啲慣常嘅practice 啊，即係佢哋嘅手法啦。咁所以都我覺得呢一個直播咧都好值得去即係收藏同埋咧去分享俾大家嘅即係愛靚嘅朋友啦。咁愛靚之餘，其實咧自己用緊個牌子究竟係長遠嚟講，因為護膚其實係日日要用噶嘛。咁長遠用嘅時候，對身體嘅禍害會唔會有咧？同埋要避免有啲咩嘅成分咧？咁樣咁所以今日我就首先問下Yan 先啦，即係講開成分，因為你即係都有呢一個嘅成分嘅護膚品嘅成分嘅證書嘛。咁當時你即係做你嘅自家嘅品牌嘅時候，咁係即係點樣？點解你會有呢一個咁嘅概念？咁同埋即係呢一個今次呢一個蘇丹紅嘅事件對你嚟講，你有啲咩嘅即係 inspiration 或者即係個感受咧？即係感嗯，慨咧？係啦。明白。其實今日個課題咧係非常之大嘅。咁啊，我哋有限嘅時間，咁所以嗯就可能未必講到大家心目中想要嘅答案。但係我哋盡量咧喺有限嘅時間係同大家分析下有啲關鍵嘅嘢係關乎我哋嘅嗯利益。
我哋嘅健康同埋我哋下一代嘅生育問題咁樣。我都好嗯，希望可以透過呢個好短嘅時間，同埋如果真係答唔到唔緊要，可以喺下邊留言啦，又或者係啊，去問翻Christina、Gretchen 啊，或者我自己都可以，或者呢一啲你冇錯。信得過嘅人，去一齊去研究下，因為呢個係社會嘅事嚟嘅，唔係淨係單單你係咪一個中意用精油啊，或者係中意愛靚扮靚，甚至乎男士都關事啊。咁嗯，咧，係啊，我當時咧其實係本身我係就係 OEM 做一個精油，即係淨係發展精油嘅事業啦。咁但係咧，當自己去製造精油嘅時候，或者唔係我製造，應該係我去 OEM，即係我去揾一啲廠去做精油嘅時候，同時咧，我除咗發展咗我自己有嘅精油嘅品牌之外咧，我覺得同時咧，其實行護膚品呢一個嘅即係呢個理念，其實都好重要嘅，因為咧嗯護膚品賺錢啊。係嗯啊，好容易就賺到錢，同埋咧，其實個個人都係必需品。咁作為當時嘅心口掛個勇字嘅我咧，就想擴充自己嘅事業咧，就唔單止淨係要用呢、個精油啦，或者咩啦。咁咧，我就嘗試咧去揾一啲嘅方法咧，去可以做到自己嘅護膚品牌。咁護膚品嗯，最簡單就係洗面啦、toner 啦。然之後 serum 啊，一個cream 啊，lotion 啊，原來咧好神奇嘅，其實咧一啲都唔難嘅呢件事。如果你從來冇做過呢件事嘅人咧，覺得哇好犀利啊，可以作到或者係製造到一個品牌出嚟，真係，係真係好叻。其實都唔係好叻嘅，其實咧問在即係咩問在路邊啊，即係口在路邊，你問人咧就可以。其實好多嘅廠啦，又或者嚟自當時係最多，當時講緊係我諗。即係都唔係近呢幾年啦，即係都10零20年前嘅啦。咁咧，其實已經好蓬勃㗎啦。呢個化工原料廠變成呢一個即係護膚品製造商咧，其實咧你可以揾佢哋咧去做你想要嘅嘢。你就話俾佢聽，我想要點乜乜乜乜，咁其實佢就可以調好好多個 product 㗎啦。我試過有一個朋友咧，我同佢講，其實我真係好中意精油，我想我有啲嘢咧係有呢個橙嘅味。你等我一陣啊，跟住佢就車到我去樓下啦，個樽嘢咁大樽俾咗我。我話哇，好香喎！呢個橙我中意喎。係啊，一啲橙嘅成分都冇，我自己溝出嚟㗎咁樣。嚇，一啲橙嘅成分都冇，係佢強調係佢好叻，一啲橙嘅成分哇都冇。我咧係喺個 lab 度溝出嚟嘅。哇，你真係好犀利喎！咁我係咪要咩味都得？得，你要青蘋果啊？最近青蘋果好好買啊！咁樣即係其實咧係咩度？我亦都試過有一次咧，我去一個叫做廣州嘅叫做交易會啦，我哋叫廣交會啦。咁咧當時係一個美容展嚟嘅，好大嘅，行到咧腳都跛嘅。咁唔識死嘅我仲着對，好似仲着啲有踭嘅鞋，唔係着波鞋。而家定係唔會啦。如果行呢啲 exhibition 嘅話，咁咧我就發現咗有一隻嘢，哇勁啊！嗰隻嘢好犀利啊！嗰隻咧係搽落個皮膚度咧，我諗好多人都用過啊，爆水珠珠，即係嗯搽完落去咧，會有啲一粒粒嘅珠珠出嚟嘅喎。嗯，咁咧後尾咧，我其實咧係因為某啲原因咧，我就覺得唔 OK，因為其實一桶就唔貴嘅，一桶咁買嘅係20 kg 一桶，當時應該好似唔知20定50 kg，跟住然之後你就揀樽揀你嘅 container，你想點樣包裝，你嘅 packaging 係點，跟住你傾好晒，佢一條龍服務就係將呢一桶嘢，然之後入落嚟嘅盒度同埋包裝，所以你見到而家Christine 呢啲係 expert 嚟嘅，交俾佢講。咁咧，佢呢啲通常寫住咩 product of France 啊，product of 乜嘢啊，即係佢唔係話嗰度做喎。咁咧，咁咧就你可以入 咁係咩 pack 啊？唔係嗰度嚇，做係點啊？咪大陸間廠做咯。咁但係點解可以寫住 Product of France 嘅？咁嗰啲入邊嘅原材料係嚟自嗰度噶嘛，佢冇呃你㗎。係冇哦，呃你㗎，夾咯，係啊，或者佢大部分嘅嘢，整好咗之後就喺翻去某啲地方度做，但係都唔會咁麻煩㗎啦，因為運費好嗯，貴啊咁樣。咁因係，為真係好完善嘅呢一個嘅嗯呢一個嘅
事業或者係呢一個嘅化工原料嘅生產，即係變成呢個化妝品呢一個行業，呢個工業咧，其實係已經好普及㗎啦，喺好多年嗯前。不過可能大家唔係好為意，但係近呢10年8年見到好多品牌出現咧，其實你一望啦，或者係你再留意下佢個盒咧，其實都知道其實係由冇壞嘅百花齊放。咁大家一齊去嗯揾到呢啲廠去做咯。咁嗰個咧爆水豬豬咧，咁我最後係冇揀到嘅。咁同埋因為我覺得咧好奇怪，嗰樣嘢搽咗落去之後咧，就變咗第二個 form，然之後嗰啲嘢就好似話俾你聽係水分，咁係人都知道水其實係吸收唔到㗎嘛。你個身體太大啊嘛，molecule 咁大咁。都係喺個表面吸唔到，咁你吸到嗰啲係咩啊？細嘅 molecule，咁會唔會搽下之後就冇咗咧？咁佢又唔係 natural 嘅喎，咁我咪吸咗好多化學成分咯咁樣。咁後尾咧，我真係有啲即係有啲美容嘅產品真係出咗嚟啦，亦都係都賣咗一段時間嘅。咁但係由於咧，因為我冇即係整好咗嗰樣嘢之後咧，其實咧就冇簽一啲嘅叫做嗰啲叫乜嘢啊合同啊或者係咩啊，最後我被我發現咧嗰樣嘢咧原來喺藥房有得買咯。即係我需要嗰樣嘢，同埋我賣得好好，同埋個效果好好嗰樣嘢，然後 end up 最後咧個生產商啊，咁呢個就唔係國內嘅，呢個係香港嘅一個製造商嚟嘅，嗯，咁佢就幫我咧上咗去呢個藥房嘅 line 啦，但係其實完全係唔但係其關我事實佢嘅。係咯，佢冇嗯，問過你，你開出嚟嘅喎嗰個方，冇㗎，同埋佢講俾我聽，其實佢覺得都冇乜嘢㗎，其實哦，因為冇誒簽過任何嘅係啊。嘢，係咪？即係係覺得係佢自己嘅咁樣咯。咁但係呢個 嗯。anyway 都過咗去啊，咁耐啦，所以係係即係代表其實喺其他嘅即係可能係即係品牌咁樣，咁如果真係冇簽或者其他嘅溝咗即係嘅成分冇簽過即係獨家或者即係唔可以用，咁其實佢真係隨便攞咗人哋條方咁樣去哦，第二即係度都得。等於我喺交易會，即係我喺嗰啲 exhibition 睇到嗰個爆水豬豬嗰隻嘢，其實都有一間好大嘅韓國公司品牌簽咗，然之後賣好多廣告啊，揾代言人。咁但係嗰個都俾我啊，即係嗰個都同一時間俾好多人睇啊。係咪？嗯咁亦都唔未必係呢間公司嘅，咁但係始終其實就係咁樣做咗出嚟咯，喺個 lab 度佢溝落出嚟咯，咁咯。係，嗯所以其實嗰啲成分有可能係差不多，即係等於近排即係呢個蘇丹紅事件發生咗之後，勁多人就 send 佢哋用緊嘅護膚品就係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嗱，佢呢個牌子咧，呢個咁樣咧，有呢個佢其他嘢咧，佢 PR 乜乜啲嗰啲 line 咧，其實會唔會都有啊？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點睇啊？其實佢好大問題嘅嘢，其實真係唔會寫俾你㗎。同埋你嗯。去 SGS 度驗證咧，好得意㗎。唔係你幫我驗下冇問題，SGS 問你其實想驗咩啊？你要俾個名佢㗎，你要俾個名逐個 item 去計你錢，佢驗翻出嚟係調翻轉嘅條路，所以好難搞㗎呢件事，嗯，其實真係。哇，咁即係其實你逐樣嘢你要即係可能即係 A、B、C 咁樣 list 晒出嚟，咁就係 miss 咗嗰2Z 咁樣，咁就冇驗到，但係其實嗰2Z 可能又係有害嘅喎。咁你要 make sure 自己你知道你係咪知道晒所有嘅嘢？你講得啱啊，係啊，你要係咯，知道有啲嘢始終我哋未必全部嘢識晒噶嘛。咁嗯，突然間咁呢個超標都係，我諗間公司唔會特登係咁做嘅，即係佢係，唔會特登為咗我想要多啲紅色或者要令到人哋生 cancer 而加落去噶嘛。佢都應該係咯，係俾人跣嘅啫，嗯。係啦，無知地俾人即係俾人係啦，就嗰啲叫係係咯。我想知點解要加蘇丹紅？究竟呢一樣嘢係咩嚟嘅咧？阿 Christine，不如問下你，你好係咪我靜。你試撳錯咗你咁咪？其實蘇丹紅就係啲工業用嘅成分啦，咁所以點解
即係海關嗰邊就話，即係建議唔好用某個品牌啦。咁我亦都好似阿 Yan 咁講，其實唔會特登想搞落去嘅，即係整蠱咩，亦都唔合法噶嘛。呢啲係其實上年台灣咧就已經即係香港未出現呢個新聞之前咧，其實上年台灣已經好轟動噶啦，係好多品牌都同時間被驗出用咗蘇丹紅嘅。即係一啲大牌子啦，甚至係個高層咧要出嚟咧90度鞠躬係落去致歉嘅。咁咁當然其實我諗即係香港大家即係消費者可能未去懷疑嘅。咁但係即係我因為做呢一行啦，咁其實我一嗰個品牌都好大啦，咁所以其實嗰陣時我哋都已經懷疑咗。咁點不知原來咧？一個地區發生咗嘅事之後咧，咁同一樣嘅事情咧喺第二地區咧同咁一樣原來發生，亦都係冇被發現到嘅。咁其實我諗最重要咧就係嗰個供應商，即係品牌方咧係唔會願意自己加咗一啲咁，我諗唔會平好多嘅啫。好老實講，可能平少少，因為好少啫嘛嗰個成分。但係究竟嗰個管理啦、產品檢測啦，嗰度嘅時候係最重要啦。咁點解嗰個供應商供應咗一啲？因為佢我睇翻啦個 news 嗰啲成分咧就係 suppose 係啲天然嘅，好似阿 Yan 咁講，你睇嗰個成分表咧，絕對唔會睇得到嘅。咁因為係唔會有人寫我就擺咗蘇丹紅落去咁犯法噶嘛。同埋因為好似係因為如果成分係多過某個 percent 先至需要擺落去個成分表嘛。應該係蘇丹紅咧，應該工業用係阿 Yan 如果 correct me 啊，如果我唔啱啊，蘇丹紅應該係唔完全放得嘅，因為完全唔放嘅，係工業用嘅，咁所以係唔可以放落護膚品。咁除非係其他一啲，俾人賤嘅喎。係啦，所以咧，啲石油副產品唔知點解會喺呢度出現咗，即係除非佢係真係要嗰個紅色咯，即係提煉咗嗰個嘢出嚟，佢就係要嗰個粉紅色。係啊，係要嗰個紅色嘅，其實最主要嘅感覺，真係好傻嘅呢件事，完全係。咁最重要嗰樣嘢咧，就係嗰個公司點樣去控制嗰個產品嘅質素啦。因為佢可以究竟係咪每個 batch 佢都可能我都幾肯定咧，佢哋研發嘅時候咧係有去去檢測嘅，因為每間公司都有一定嘅要求啦，對於品質嘅可能有一啲ISO 嘅要求啦，佢哋都會去檢測一啲重金屬啦，等等等等等。咁但係都好似阿 Yan 咁講嘅，SGS 咧，你係要俾個 list 俾佢去驗，因為我以前做嗰啲冇乜乜乜冇乜乜乜嗰啲咧，其實係要逐樣去驗嘅，或者係我可以做呢個 function 同做嗰個 function 都要逐樣去驗嘅檢測嘅。咁究竟嗰間公司有冇加咗某一啲 list 去驗某一啲嘅成分咧？呢個係好重要啦，因為嗰個因為消費者通常都係睇廣告，佢覺得呢個產品有冇功效嘛？因為我嗰時都有睇 press 咧，就話朋友話用完之後好好噶喎，我先試入貨噶喎。咁但係嗰啲唔好嘅副作用咧，係唔會即刻出現嘅，係留喺呢個身體好耐。其實中毒最慘係咩？係慢性中毒，因為你永遠唔會知道嗰個毒係喺邊度嚟嘅。即係有啲咧，嗰啲劇情片咧，咪有啲女人喺度玩，每日滴啲嘢喺你嘅喺個男人嗰啲衰奶奶咁樣嗰啲，滴啲嘢，跟住就發生咗死咗，又唔知咩事咁樣啦。咁就係類似咁樣啦。咁即係慢性中毒係最危險嘅。咁所以其實嗰個蘇丹紅嗰樣嘢咧係其實其實品牌方咧係有一部分其實佢係無辜嘅，即係或者唔係叫無辜，應該話係叫做受害者。但係亦都有一部分咧，佢係應該係要負責任嘅。阿 Yan 係啦，你講係咪？係啊，係好好。我呢個咧，我都係覺得，佢有一半係無辜，但係有一半無辜之中咧係有辜辜嘅。咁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咧最近咪有好多個群組嘅，自從佢出現咗之後咧，咁我就喺一個
即係苦主群組裏邊咧，就係有一班忠實 fans 就買咗好多呢間 M 字嘅品牌嘅 product。咁佢呢一班人喺入邊咧，佢就已經好快咁樣咧成立咗一個 group 啦。咁呢個 group 裏邊咧，就其中有一個報導咧，我覺得係令我覺得係好震撼。但係我以為以前先會咁樣做嘅啫，但係我估唔到今時今日係一個咁透明度嘅社會，同埋大家internet 都係好發達嘅地方，應該冇人咁傻再係咁做啦。點知嗰個裏邊嘅報導咧，啲忠實 fans 真係好勁，咩都抄到出嚟嚟㗎。佢就發現咧，就係佢哋有嗰啲檢測報告啊，即係佢嗯，係篡改咗自己嘅檢測嘅標準，並且唔係一次咁簡單咯。佢係喺2025年嘅時候咧，佢係蘇丹紅咧，其實係過咗1.0 ppm 咧，就已經係超標，唔可以喺呢個市面度出現嘅啦，唔可以㗎啦直頭。但係咧，咁即係零佢要點幾可以喎，係啊，其實零係咪啊？點幾都係有毒㗎，我想講。係咯，我成日即係其講咧，實係可以嘅喎。其實有好多人話俾我聽咧，唔緊要㗎，呢個藥咧其實係一咩 G 乜不標準㗎，冇超標㗎，係未死得住，即係未超標，即係未死得住啫，唔係代係咯，表冇影響，個影響係累積嘅，咁即係識聽就應該要自己諗清楚，係咪真係貪方便去再攞一個用？咁佢好離譜嘅地方係乜嘢咧？佢竟然將佢咧改做50喎。即係50，佢驗嘅時候，如果唔過50咧就冇事。哇，50嗰樣嘢朱砂紅咁賣俾一你啦，桶50喎，係啊，一變咗50啊。咁係咯，好啦，2006年今次發生呢件咧好啲嘅，佢已經改善咗㗎啦，佢改善咗咧就變成10咯，10個 ppm。即係咁10倍。佢驗到1.5，嗱我1.5啫嘛，我離10好遠，跟住我就覺得點解一間仲要係呢一間嘅化驗室 I 字頭好出名嘅？如果識化驗嘅咧，其實好多人都會揾佢，但係點解可以俾呢一個標準佢啊？究竟佢交呢個報告嘅時候話俾人聽呢一個係，喂呢個係偈油嚟嘅，咁偈油個標準係好唔一樣啦，係咪？咁，但係如果呢個係化妝品、係食品，又或者係嬰兒用品，咁呢個其實係講緊另外一啲流弊啦。咁我就唔識嘅呢一方面嘅嘢。咁佢交嘅報告話俾人聽係要驗啲咩咧？因為其實係要公司自己去話俾人聽，我驗呢樣嘢係咩嚟嘅，我要驗啲乜嘢嘅，我要清楚知道我呢樣嘢合唔合格，跟住就要求呢個化驗室去做咁樣咯。就係咁樣啦，係咪？我覺得匪夷即係其實所思，可能可以咁樣嘅咧？個化驗室係跟住個客人嗰個標準去做咯，即係佢唔會干涉，即係其實係佢明知係有問題，佢都唔會提出嚟，因為個客人嚟噶嘛，係咪啊？係咪可唔嗯，可以咁講啊？應該其實係話個化驗室係唔係主導嘅？個化驗室咧係咯，係即係你係我個客，你俾嘢係咯，我驗，你話俾我聽你要驗乜嘢，咁你交咗嚟，我就按你嘅意思咧去做驗。咁化驗室係冇錯嘅，因為你係話俾我聽係咁啊嘛，咁我係咯，咪驗咯。咁至於你攞咗個報告同埋，我諗世界上90成嘅人係唔會識睇嗰啲報告㗎啦。嗯就如果唔係發生呢單嘢，你無啦啦掉呢個報告俾我，我就算我讀過好似好勁嘅化妝品成分學，咁又算得上什麼咧？咁其實係都唔會知發生咩事嘅喎，我都要重新去查過，再去睇過先至知。哦，唔係喎，如果你係化妝品係唔可以喎，即係有啲化妝品講到明12歲嘅兒童係唔可以用噶嘛，以下嗯，嘅或者未發育嘅兒童係唔可以用啊？點解啊？點解你發咗係。育佢又可以用啊？點解佢未發育就唔可以用啊？咁好奇怪咯，係咪？咁，我哋就係生活咗喺呢啲嘅標準嘅底下，就以為話到俾我聽，我哋係安全咯，用緊嘅嘢咁樣咯。嗯，所以而家女性咁多即係一啲嘅病啊，或者甚至乎癌症咧，其實真係有數得計，即係有跡可尋啊，應該話係啊。係啊，冇錯。咁同埋因為Christine 你做開即係廣告啦，咁廣告好多時就即係要喺1分鐘咁樣，或者即係做一啲嘅，即係講到自己啲產品有幾勁啊嗰啲咁樣。咁我
之前聽你講都有啲嘢，即係好 juicy 嘅喎。哦，其實都好，即係好正常地咧，因為其實1分鐘好短時間㗎嘛。咁通常咧都係將自己最好嗰一面講俾大眾，而吸引佢覺得啊呢個產品真係好好喎。咁當我都做咗好多年啦，好老實講，所以其實我有啲有啲免疫嘅我自己，同埋睇嗰啲產品嘅時候咧，我都會再睇多啲，譬如成分啦。功效啊等等，咁我 for example 啦，有一個咁就係而家有得賣嘅，就係一個唔係護膚品嚟嘅，嗰個係一個俾小朋友用嘅產品。啲父母好緊張㗎嘛，通常買嗰啲嗰個就係濕紙巾嚟嘅，大品牌啊，好大嘅品牌仲要係，咁咧就寫住咧純水手口濕紙巾類似咁樣啦，個名係。咁咁你聽落係咪好安全啊？係咯，十級安全啦，係咪？係啊，係啦，咁啦，咁跟住咧就抹嘴喎，仲可以手口喎。好，係咯，咁跟住咧就再去了解啦，去望下佢嘅成分啦，等等。跟住就有個備註嘅，即係我喺唔同嘅佢有得售賣產品，佢有啲唔同嘅備註落去嘅。咁啊，有一個咧就係寫住唔放得入口裡面嘅。有一個咧就係有啲成分咧，因為佢 suppose 係純水噶嘛，但係其實佢嘅成分係有3樣嘢嘅，有2樣後邊嗰啲都係化學成分嚟嘅。咁你就知道咧，其實呢個都係嗰個產品名，有時都係 kind of 一啲少少誤導消費者嘅一啲成分。咁要問得好仔細，即係其實作為一個消費者咧，頭先嗰個M 字頭嗰個事件咧。就係消費者不能夠去做一個檢測，因為佢唔可以去揾第三方去 check 㗎，你會用咁嘅錢啦。咁但係有時就係一啲自己都可以做到把關嘅嘢咧，就係睇嗰個成分。你第一步你睇到嗰個成分，你就知道其實佢係有嗰個廣告或者佢哋嘅口號啦。有冇少少誤導咗咧？即係個精明嘅消費者需要做啲乜嘢咧？咁呢個就係好重要啦，即係因為真係會令到你誤會咗，其實我嗰啲功效係點樣嘅，或者係會誇大啦，即係誇大係有啲會係講自己啊呢啲就講 claim 嗰啲 number one 啫。我冇發覺啲 number one 好多㗎。個個都 number one 嘅喎，但係啲 number one 好奇怪，啲 number one 我嗰陣時因為 study 咗其他嗰啲牌子啦，自己做嗰時，佢話原來嗰個 number one 係佢自己廠裡面嗰啲 number one 嚟嘅，即係你有10隻，跟住咧原來係佢10隻裡面嘅 number one，因為咁都可以好大嗰間公司，我想講做呢樣嘢嗰個係啦，跟住原來咧number one 咧仲有我有唔同嘅我 for example 係化妝水先啦，化妝水有分美白，有分唔知呢個佢就係定係戒咗好細嗰個嚟講自己 number one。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唔同嘅手法咧，就要好小心去了解咯。咁同埋亦都聽過啦，係claim 咧因為頭先有講去到某一個份量以下嘅成分咧，其實可以唔寫出嚟嘅喺個成分表嗰度。咁我聽過咧，有一啲 manager 咧就係話咁樣咪話佢冇咯，即係佢零點其實唔係有真係少，後尾俾消委會咧抽咗出嚟係講嗰個膽固醇，嗰個係類似唔知燕麥定係咩嘅。係 claim 自己係零嘅，冇嘅零咪即係零咯。Suppose 香港法例咧，你講零就係零噶啦，但係佢係0點唔知幾咁樣嘅，咁佢就 claim 自己係零，咁一直廣告都咁寫嘅喎，咁跟住咁啱咧就佢又好唔知好彩定唔好彩啦，咁樣就消委會就抽咗佢個產品出嚟查，跟住就驗到係有0點唔知幾。咁就可以咁嘅咩？係啦，咁但係即係其實係香港係唔容許嘅呢啲嘢，咁最後要回收啦。咁但係我想講冰山一角，
因為好多都有啲類似咁嘅情況。哇，你唔係即係或者唔使寫出嚟，咪唔話自己冇咯。咁呢啲都要好，即係要揀一個好信得過嘅公司啦，係啊，即係先至即係有良心地去話俾你聽好真實嘅一面咯。呢個係我呢係啊，啲我都有聽過，好唔少係啊。嘅例子嘅，呢啲都係。係啊，所以即係你又咁啱就 tag 到揀一間好有信心嘅公司。咁當然即係我哋呢個係Young Living 嘅平台啦。咁所以其實即係都係好多 Young Living 嘅 fans 嘅時候咧，咁我都即係因為我自己用咗呢間公司嘅產品超過10年啦，10幾年啦。咁一路都係對佢好有信心啦，並且又去過佢哋嘅農場啦。咁你哋兩位都相繼去過 Young Living 嘅農場啦。啱啱 Christine 同我就6月去咗法國嘅薰衣草嘅農場啦。又參觀過蒸餾廠啦。甚至乎我哋係有去過美國總公司嗰個嘅實驗室啦。哦，actually 蒸餾廠裡面其實都有實驗室啦。咁所以其實咧，即係我自己真係即係了解過個公司啦。咁佢哋即係個 lab 啦。咁之前因為做Christine 問我Young Living 嗰個嘅標準啊，係咪個個 batch 都係攞去化驗㗎？因為我哋之前咧，即係講緊10幾年前嘅事啦。Young Living 仲係細，即係叫做細公司啦嚇。即係仲喺度 build 緊嘅時候，咁曾經咧係真係法國嗰、個嘅睇先，我而家睇緊我啲貓紙，法國嗰個 Earth Casablanca，即係佢係好似精油業界嗰、標準嗰個嘅主席咧，佢其實咧係話曾經講過 Young Living 咧係其中。即係唯一啊，應該話唯一一間北美嘅精油公司咧，係 regular 去 send 佢啲 sample 咧，係去測試嘅一個品牌公司，一個精油公司。咁跟住我就問阿 Abby 啦，我話咦，其實會唔會已經會唔會係每一個 batch 都會去驗啊？會拎去第三即係 third party 嘅 lab 去驗啊咁樣。咁得出嚟，咁啊 Joanne 都喺度即係有補充啦。咁佢就話其實以前係嘅，但係咧而家因為咧有in-house Young Living 自己嘅 lab，而佢哋嘅 lab 咧係已經係獲取呢一個嘅 AELA 嘅證書啊。AELA 證書即係 American Association for Laboratory Accreditation 嘅翻譯就係美國嘅實驗室嘅總會啦，叫做嘅驗證啦嚇。咁即係代表咧呢個其實就係等同好似 ISO 嗰啲咁樣嘅一個實驗室嘅標準咯。咁所以佢哋有呢一個咁嘅標準，就唔可以好似即係其他我哋之前講嘅有啲公司係可以篡改啲即係標準啊，或者係即係亂咁嚟啊咁樣樣。咁就其實係等同 send 咗啲 sample 咧，係去一個 third party 嘅 lab 去驗啫嘛。咁所以即係佢哋同埋佢哋嗰個lab 嗰個實驗室嘅儀器係更加勁嘅。即係係有一啲其實係北美唯一一間精油公司有嘅一啲嘅儀器咯。咁嗰啲儀器係人哋FBI 啊嗰啲愛嚟驗，即係刑事偵緝去驗嘢嗰啲嘅儀器嚟嘅。咁所以即係嗰個標準亦都係好高啦。同埋我自己覺得我好中意攞呢一個嘅Vala 勇氣精油嗰個嘅裡面嗰個花梨木嗰個事件去講嘅，就係一間即係一間正常嘅公司，梗係要去揾錢㗎啦，係咪賺錢㗎啦？但係因為 Young Living 佢其中
Vala 啦呢個嘅複方精油裡面其中一個嘅成分 Rosewood 花梨木精油，佢發現咗佢哋嘅供應商係違規亂咁砍伐一啲嘅瀕臨絕種嘅花梨木。咁根據美國嘅政策咧，佢有一個叫做 Lacey Act，咁係犯咗規嘅，就係保護一啲嘅瀕臨絕種嘅生物啊或者植物嘅。咁佢犯咗規，發現咗，因為佢 under 呢個種子動物風嘅呢個嘅標準咧，咁係違規咗。咁所以咧，佢就暫停咗，佢就唔再喺呢一個供應商嗰度攞即係攞貨啦，攞花梨木精油啦。咁冇花梨木精油，咁有好多嘅產品，例如其中最受歡迎嘅 Vala 勇氣精油咧，係冇得買嘅，係停，即係 out of stock 咗一段好長嘅時間，講緊幾年。咁結果 Young Living 嘅創辦人 Gary Young 咧係要再重新再 reformulate 過一啲嘅產品嘅。咁所以你自己諗下啦，即係一間正常要賺錢嘅公司，佢寧願佢 bestseller 去缺貨，佢都唔去即係即係佢都唔要犯規啦，係啦，簡單嚟講。咁所以即係你就可以諗到呢間公司係幾咁正直，同埋嗰個道德標準係幾高。因為咧，其實業界咧，你出邊揾到嗰啲嘅花梨木精油咧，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咁樣攞翻嚟嘅，都係犯規㗎啦。但係 Young Living 咧，佢自己唔單止去停止去攞貨，仲要去自首同美國政府講話我哋違規，咁而俾美國政府罰款啦，梗係即係罰啦。我唔知可能除咗罰款，仲有其他嘢罰啦，我唔知啊。咁但係所以亦都同時間因為佢自首，所以俾人罰係正常啦。同時間俾我哋嘅competitor 啦，即係競爭對手咧，就捉住呢個 point 咧嚟到攻擊我哋啦，攻擊 Young Living 啦，就話你睇 Young Living 違規啊，Young Living 俾人罰款啊，咁樣係咪啊？係啊，Christine 係咪有嘢想分享啊？係啊係啊，因為我都想即係從呢一個例子啦，分享少少一啲關於香港嘅規例啊。因為其實每一間公司嘅規例，即係啲產品安全嘅規例咧，其實香港都會比較浮動嘅，即係因為冇一個好一刀切一定要跟嘅。咁所以每一間公司佢究竟攞乜嘢做準則咧？呢個就好重要啦。因為香港其實有一條我哋香港有商品說明條例啦，亦都有一個叫做消費品安全條例。咁呢個咧係用一般安全規定，即係咧佢可以用歐盟，可以跟中國內地，可以跟其他國家嘅規例。我哋可能好籠統就符合標準，但係究竟嗰個標準去到乜嘢水平咧？呢個就好重要啦。所以頭先阿 Yan 講嗰個將嗰個 test 由50又變10嗰啲，呢個咪就係嗰個標準咯。如果嗰間公司用嗰個標準係偏低嘅，因為佢想 pass 啫嘛。其實譬如我 for example 歐盟通常都係比較高啲嘅。係啊。咁美國通常我都係聽好低㗎嘛，係啊，好低㗎。攞咗美國咧，我符合咗呢個安全標準嘅喎。係啊。咁其實都 pass 㗎，係香港都 pass 㗎，因為冇話你一定要跟歐盟啊嘛，我哋唔係歐洲啊嘛。係啊係啊。總之你話俾佢聽，我符合咗某個國家嘅準則，咁海關其實佢當然有啲成分我香港唔用得嘅，咁就一定犯法啦。咁但係如果嗰個標準係一個低啲嘅標準，你揀咗個低標準，咁咪 OK 咯。咁而每一間公司都有佢內部一啲守則嘅。咁 Young Living 嘅守則咧即係據我所知就係一個好高，因為 C to C 啊嘛，係咪？係啊。其實個要求係好高嘅。譬如
就算揀一塊農田，係啊，佢都要經過唔知我記得係沖繩嗰個直情係國家級嘅地嚟㗎嘛。即係啊，係嗰個品質嗰個要求係好高，咁所以點解我話即係細節決定品質就係、當其實蘇丹紅事件咧，你就會睇到嗰條線啊，每一間公司嗰條線放喺邊一度啊，而嗯嗰一樣嘢咧，我想講咧，廣告係講唔到嘅，係複雜，講完冇嗯，人聽嘅，因為好聽唔悶。明係咪啊？係啊，好悶啊，聽唔明啊，講哦，乜啊你？唔會講得唔又唔吸引，即係講完之後，即係有時我哋喺度講啊，你不如介紹下 C to C，跟住其實你聽唔明咧，即係嗰啲人唔知咩嚟啊咁樣啦。即係但係呢個係先係重心咯，即係每一次咧，因為我咧做產品，我做 marketing，但係我係要睇好多產品嘅嘢嘅，每一次咧產品有事咧。消委會出咗 report 咧，就會打俾我噶啦。係我收到好多嗰啲消委會電話嘅。咁咁即係當然唔一定係有事啦，可能係我哋揾咗你嘅產品去測試咁樣嘅。咁但係我亦都收過有事嘅。咁其實當下我嗰一下咧，我作為一個做產品嘅同事啦，我話其實真係好似抽獎咁啊！個感覺係究竟係幾時又係五粒星，幾時一粒星？即係我都唔係好確定係點樣。咁所以係好，因為都即係我做好多好唔同嘅 random，品牌啦。好老實講，每間公司有高有低咁樣啦。咁所以其實真係揾一間佢個要求好高嘅個水平，個準則內部準則好高嘅公司咧係，真係係一個好重要啊！我自己覺得。咁好彩嘅，你用嘅產品嘅消委會 check 咗嘅，你知有問題啊，原來。但係如果佢冇 check 咧，成世都唔 check 咧，你成世都用住嗰個產品咧，係啦。咁你係咪阿 Yan 係咪有嘢講？你 mute 咗啊？係啊，係啊，係啊。頭先剛才咧，真係好多謝 Gretchen 啦、Christine 啦，講咗好多咧，真係好有用嘅資訊啊！我記得咧呢件事發生之前嘅2日咧係好得意嘅呢個情況，就係我個朋友就揸住一支防曬出嚟就搽，跟住就望住我，然之後其實我真係咁惡咩？跟住佢就望住我就話：我知你一定話 Young Living 係好噶啦，不過呢個方便啊嘛，咁樣用。跟住我話我冇嘢嘅，其實你睇下成分就得㗎啦。咁冇嘢㗎，你用你咪用咯。其實我啲朋友其實可能佢哋都知嘅，不過係唔知點選擇。咁我以下落嚟就想俾一啲 hints，大家去留意下自己用緊而家喺屋企用緊嘅護膚品有冇呢啲嘅情況。嗯咁你就再作出選擇，係咪要繼續去用咯？咁咧，第二件事咧又係好得意嘅。我有個朋友咧，就係而家做緊另外一啲嘅護膚品牌，都佢哋重點咧就係、要清斑啊，同埋要令到所有皮膚嘅瑕疵咧喺好短時間就冇咗嘅，就冇毛孔嗰啲。咁但係我話你俾啲成分我睇啦，咁係點做㗎？咁佢係間公司理念係點樣啊？係 product 啦，賣 product 啊，還是係做 treatment 啦，還是係點樣㗎？啲原材料啊，或者係間公司係喺邊度㗎咁樣，你俾多少少資料我望望啦。咁佢就話中藥，咁以我所知咧，中藥就係某一啲嘅中藥成分真係可以淡斑嘅。咁但係係咪個效果快到咁樣咧？我話你俾啲成分我睇咧，咁佢真係俾啲成分我睇喎。點知係掉咗一個 PowerPoint 過嚟㗎啫喎，PowerPoint 個 PowerPoint 上面咧就寫住主要成分。咁主要成分咧冇問題嘅，嗰啲全部都係中藥嚟嘅。跟住我係話：咁唔主要嘅成分係咩啊？即啊，係等於你用一個面係咯，膜啊，其實就係最大部分係水啦，跟住就係丙二醇啦。即係簡單嚟講係一個酒精咯，即係你日日用啲水加酒精敷住喺塊面度咯，咁啊，因為最大係呢兩嚿嘢啊嘛，咁樣。咁跟住我就因為我好關心呢個媽媽嘅健康，所以我就話係，跟住佢就 send 咗好多見證嘅相話俾我聽。
其實我啲皮膚真係好咗好多啊，又咁啊。跟住我話其實我啲皮膚都好咗好多喎，不過都唔緊要。我話如果一個咁快3個月到，啲斑又可以清晒，又咁好效果，其實我覺得係值得去關注下，同埋去即係留意下係咪真係有啲咁好嘅嘢世界咁啊學下咯咁樣。不過咁，我話如果你想更有說服力咧，我覺得你其他嘅成分咧，你都要了解下。即係如果你自己用緊嗰樣嘢3個月不停咁樣用，我日日都用啊嘛，你食飯都唔會日日食啦，係咪？而家啲人唔係好食飯噶嘛，咁可能今日食麵，聽日食粥，後日就食其他嘢。咁但係你護膚品早晚你都用，同埋你日日幫緊你嘅客人用。咁我話同埋一樣嘢，我好想你做嘅嗰樣嘢咧，就係直接影響你嘅生意㗎。其實我唔係想打擊佢，我係真係好想以佢嘅健康嘅出發。我話你去驗身體有冇重金屬，你去驗下你嘅身體咧，呢幾個月用緊呢個護膚品，你有身體有冇一啲變化？你做翻個 body check。如果做完之後咧係完全冇事嘅，咁我覺得恭喜你，你真係揾到一個非常之好嘅牌子。你用啊，你繼續啊，同埋你繼續去教人用。咁但係跟住佢就冇睬過我啦。但係我真係真心㗎，我想講。咁好啦，呢一個咧咁極端嘅，你就要做 body check 啦。因為好多年前已經講過，有好多護膚品咧，佢突然間好快可以去到斑咧，其實因為佢含有水銀啊。佢咧甚哦，至乎有啲新聞間唔中都會有。嗱，我唔係話佢呢樣嘢有水銀，而係因為中藥咧係種植中藥嘅時候係大量吸收大地嘅精華。即係個大地嘅土壤嘅精華係好就係好咯，個土壤嘅精華唔好就係即係等於我哋嘅 cetirizine，我哋嘅精油點解係即係市場上面或者喺我哋心目中上面真係天花板㗎啦？就係因為我哋知道佢一定係唔會有任何啲衰嘢喺個土壤度，然之後種嘢俾我哋。即係呢個阿 Gretchen 即係嘅教學影片都講咗好多啦，大家又可以撈翻嚟睇翻啦咁樣。咁但係有可能係會咁啊。咁但係作為消費者，我哋用家，咁我話俾少少錦囊大家，你需唔需要去轉護膚品牌？第一，如果嗯你洗完面，你洗完面之後，你試下喺度坐10分鐘至30分鐘，你完全冇任何感受，即係唔會覺得乾啊、掹啊，或者係唔搽嘢唔得嘅咧。OK，你啲皮膚算係健康嘅。但係如果洗完面，你唔可以唔搽嘢，你一定要唔得，等我搽咗嘢先好講。其實你變相咧，其實你用緊嘅護膚品咧，唔係令到你皮膚健康咯，因為皮脂膜冇咗，好乾，咁所以你會有乾嘅感覺。即係皮脂膜係用嚟保護我哋皮膚噶嘛。咁如嗯果你透過一啲嘅洗面啊嘅嘢啊、起泡劑啊，令到你嘅皮脂膜係慢慢受損，唔係一個好完美咁樣去保護你嘅皮膚嘅話咧，咁你好容易就係你洗完面、沖完涼之後就會覺得好乾，甚至乎紅啊，甚至乎好痕啊。咁你即刻要搽嘢嘅話咧，咁你又要嗯留意啦。你而家用緊嘅護膚品嘅方法未必係正確咯，即係 even 係一個好好嘅牌子，你未必用得啱佢要你用嘅方法咁咯。咁你就要留意，其實你係咪應該去諗下你嘅護膚品點樣轉咧？第二咧就係你發現自己係好容易會有敏感啦，或者係有濕疹嘅情況，因為皮膚係我哋一個好身體最大嘅器官啊嘛。咁如果我哋嘅身體裏邊嘅出現咗啲問題啦，又或者我哋用緊嘅嘢係毒素啦，咁都會令到我哋咧係日日累積咧，而令到我哋身體其他部分咧都會出現嘅。咁所以都唔單止係我日用嘅護膚品，甚至乎我嘅沖涼液啦、洗頭水啦，我嗯嘅家居清潔用品啦，其實都直接關事啦。同埋皮膚好咧，有時咧我哋而家嗰隻天花板魚油咧。真係一流㗎！如果你想皮膚滑溜咧，真係要食天花板魚油啊，係好快可以幫我哋去改善到我哋嘅皮膚嘅底層嘅狀況嘅。咁我諗呢嗯啲好簡單就 check 咗自己係唔係一個健康嘅狀況。如果唔係，就真係要嘗試下咧去睇，即係好過我俾個成分表你，或者我俾一大堆嘢你，然之後咧嗱呢啲字咧。其實我有諗過㗎，因為如果要做呢樣嘢係唔難啦，係咪？我哋都其實有好多嘅資料，我要將佢變成 PDF 俾你用乜嘢啊？你對翻有冇？咁但係其實有好多頭先 Christine 都講好多 hidden 嘅嘢，其實係唔會寫到出嚟，你亦都唔會知。不過你嘅皮膚、你嘅感受
係會説話噶嘛，係會嗯話到俾你聽噶嘛。你係即時今晚就知噶啦。你只要睇完呢條片，今晚你試下就係洗完沖完涼坐喺度30分鐘有冇問題？係啦。咁如果有就要去 concern 自己，其實你嘅牌子用緊，再望下有冇顏色，有冇香味，因為咧好多嘅研究發現咧係嗰啲穩定劑啦、嗰啲稠結劑啦，其實係直頭會影響咗。譬如 paraben 點解啲人咁驚咧？就係因為佢會打劫我哋嘅，即係我哋嘅荷爾蒙、我哋嘅雌激素啊。我會去到以為係一個啱嘅嘢，然之後去到我哋嘅乳房啦，去到我哋嘅身體啦，影響我哋嘅內分泌啦，然之後令到我哋乳腺增生啦，咁樣嗯喎。咁同時咧，亦都會咧有另外一隻咧一啲嘅穩定劑咧，或者係會稠結劑啦，係令到我哋咧啲荷爾蒙咧係會壓抑咗一啲，即係令到我哋荷爾蒙擾亂啦，又會造成另外一啲嘅關於啲子宮上面一啲嘅問題咯。咁所以其實係真係完全關我哋事嘅，咁所以大家就可以繼續留意下我哋自己用下嘅嘢啦，同埋真係係。揾下我去點樣去處理咯，好唔好啊？係啊，同埋即係我覺得尤其是即係重金屬咧，其實冇乜，即係可能真係要特別去驗先驗到。咁除咗要咁樣驗之外，有冇其他嘅症狀可以即係留意到嘅咧？重金屬呢嗯，樣嘢，通常會好攰啊，甩頭髮啊。個人嗯成日都好攰啦，甩頭髮啦，咁樣都會，嗯或者喺皮膚嘅，因為皮膚嘅即係皮膚嘅毒，你嘅人嘅毒素咧，或者你嘅荷爾蒙啦，你嘅免疫系統出現問題咧，係會喺你身體成個皮膚嘅顏色啊，或者係嗰種亮麗咧，係會反映到㗎根本。嗯，咁所以如果係身體皮膚暗上面有好下嗰啲係咪啊？嗰啲真係好簡單啊，已係咪啊？經係啦，已經真係好簡單。即係護膚品可以唔係淨係用錯護膚品，唔係淨到令到你皮膚暗啞咁簡單，係嗯，影響到小朋友可能即係第時發育都有影響啊，係啊甚至係啊，乎生唔到小朋友啊、不育啊，嗯呢啲全部都係男士不舉啊，都會有嘅喎。有一啲嘅係啊有啲係啊，係啊，有啲化學物品咧，或者係啲護膚品嘅成分上面係會影響男士嘅生育能力，甚至乎卵子啦、精子嘅活躍能力咧，都係同呢啲嘅化學成分息息有晒研究咧，係掛鈎咗嘅咁樣咯。嗯。哇哦，咁所以咧好多謝即係阿 Yan 嘅分享啦，即係我哋作為用家，即係消費者啦，咁其實咧都要學識點樣樣，首先睇成分表啦，咁跟住然之後又即係留意到即係我哋嘅用緊，尤其是日日用緊，甚至乎食緊嘅嘢嘅，究嗯竟係對我哋係好啊，定係正如好似阿 Christine 話齋，慢性毒害緊我哋自己咧？咁呢個我覺得真係有必要咧，係去學習去留意嗰啲成分啊，咁樣。咁所以咧今條片咧，如果大家即係覺得有用嘅話咧，都不妨去 like 啊，同埋 share 俾身邊嘅朋友啦。同埋如果你有啲咩問題嘅話咧，你都可以喺個留言區嗰度留言啦。咁然後咧，我就可以揾阿 Yan 同埋或者阿 Christine 去答翻咁樣，可以即係大家去幫助大家去了解多啲嘅即係有關嘅資訊咯。即係呢啲真係唔係一般嘅消費者會 access 到知道嘅一啲嘅資訊，所以真係好靠我哋大家學完之後再去分享，再去講俾大家聽咯。係啊，呢嗯，樣嘢好緊要。嗯，多謝晒係啊，阿 Yan 同埋阿 Christine 啊。多謝大家收睇啊，好啊加油多謝大家，啊！係，，OK，咁我哋咧今次嘅直播咧就去到而家嘅即係尾聲啦。咁但係如果咧你哋想有啲咩嘅 topic 都想分享嘅話啦，不妨咧你可以私信話俾我聽啦。你想聽啲乜嘢嘢，咁我就可以盡量咧去揾啲朋友仔相熟嘅朋友仔咁就可以又做一啲咁嘅訪問啦。好啦，咁多謝大家嘅分享，多謝大家嘅收睇，拜拜。拜拜。